哇！有雪糕啊！話完雪，我出翻嚟咧，好近二世古嘅小樽，後邊就係小樽運河啦。而家慢慢飄雪咧，真係好有北海道嘅風味。喂，搞錯定人塊面喂，唔可以定人頭啊！咁咧就一定要去食呢個最出名嘅芝士蛋糕店呢頭。咁其實咧係法國名嚟嘅喎，全名咧叫做 Le Tour Amitié Otaru。Le Tour Amitié Otaru。每一間鋪咧都有當店限定嘅甜品嘅。係咩味咧？糕嚟嘅喎。係咩？我想食下喎。係淡淡地嘅，淡淡地嘅芝士味，好鬆軟嘅。上面有層芝士 cream 喺度，下邊係蛋糕。呢個咩餅？芝士餅。咁一隻，哇！佢個芝士蛋糕咧係幾好食嘅，去到機場咧都可以再買翻手信翻屋企添嘅喎。小樽有一樣嘢咧就都幾出名嘅，就係咩咧？就係彩色玻璃。咁我咦，同我哋上次去威尼斯個彩色玻璃好似喎咁樣。原來咧佢真係喺歐洲嗰邊學翻嚟嘅，喺嗰邊學藝翻嚟，所以成件事咧同我哋上次威尼斯嗰度咧係好似嘅。咁上次咧我哋就冇去到整個玻璃，因為夾唔啱時間，就 miss 咗。咁我哋今次咧去到小樽呢度咧就 book 咗咧整玻璃。咁第一步咧就係首先要揀咗你想整啲咩先嘅。咁可以整杯啦、高杯啦、盤啦、碗啦，同呢個花樽個窿就細啲啦。跟住之後揀花紋啦，可以揀呢個咁嘅花紋，或者揀咧呢啲咁嘅裂痕啦、bubble 啦。之後咧就再揀顏色。咁咧就有一個獨一無二嘅你自己 mix 出嚟嘅你自己嘅製品啦。點解你係咪好緊張啊？你覺得點好唔好玩啊？整呢個勞作，講下嘢先啦。好玩。你話我好緊張啊？係啊。你望住我講。係啊，好緊張啊。你睇呢個爐係咁喎，哎呀，走啊走啊走啊走。Okay, so hot glass. Okay, 120 degrees. That's hot。好似啲 honey 咁啊！阿師傅又加啲顏色落去先。Okay, please blow hot. Okay. Like this。Bro。 Yes. Blow stronger. Please not hot. Okay. Is it because I'm a kid？ Touch here. Yeah, you can blow. Okay, please blow. Nice. Keep going. Okay. Nice. Next time, please blow gently, slowly. Okay。And I will prepare second layer with bubbles. And cooling with air. Cool down, change the color. 點啊？阿師傅過去又攬多一撇玻璃出嚟。點解？加大啲咯。哇！真係好大劈嚟㗎，即刻。That is big。 With bubbles. Oh, really? It's baking soda. Baking soda. That is a lot of glass right there。 So please blow gently. Okay? So if you blow too fast, you'll get a stone shape. Gently, slowly blow. Okay。 Okay. So cut the pipe. Yes, please blowing. Slowly blow. Oh, nice. Keep going. Blowing, blowing. And you can breathe in time. Long blowing, blow. Oh, okay, check it. Okay. Like that。 Okay, one more time. Okay. Touch here. Slowly push. Yes, push more. And more. Pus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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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ush more. That's hot。 Okay? Push. Keep going. More push. Yes. Okay, check it. Where should we put this？ Yes. 好似泥膠。
Okay, the please tap here. And don't touch here. Tap here. Gently tap. Yes. Lift harder. More. More. Yes. More. More. Yeah, nice. That scares me. Right. So perfect. Yes. Okay. Open slowly. Wider. Nice. Keep going. Keep wider. Open. And turning. Don't stop. Yes. Turning. Turning. It's cold. Check it. Please put on here. Yes, like this. Yeah, nice. Okay, one more time. Do the hole. Open quick. Yes, open all the way. Nice. Keep going. And turning. Turning. Turning to shaping. Don't stop. Yes. A little more. Okay. Check it. Good job. Very nice. Good job. Okay, please. 點解你個樣變晒嘴嘅？nice，very good。咁因為嗰個玻璃係咁熱咧，係唔可以即日攞嘅，要攤一日攤凍咗先可以攞，所以你預早一日咧你整完，或者咧可以寄去香港嘅。咁我哋寄去香港咧就3個就要5000 yen， 咁又唔會寄英國咧，寄去香港再有機會再拎翻去英國啦。小樽除咗整玻璃之外，梗係要睇下個運河啦。嗱，石英就嚟之前咧成日話好凍啊，好凍啊！喺呢度咧係2度喎。2度。英國都係3度啫，其實有幾度？英國咧嗰啲8、9度咧，其實係好似仲凍過呢度咯。因為呢度冇咁大風，因為多啲樓多啲山咧，就冇咁凍。冇落雨啊！但係其實都係2度差唔多溫度。係啦，冷帽都唔使戴。係喎。嚇？變咗冇咗啦！變咗 ice 啊！但係要黏實啲先。其實疫情之前，我哋好似5年前都嚟過，嗰陣 Margaret 得2歲。係嗰陣第一次同大家講買 Tesla 就喺呢度啦。啱到去。哇！好嘢！哎呀，起身。幾行去 party 啊？係一人一間屋啊嘛，呢又影到喎。係啊。呢度未開 party 啊？呢個開緊咯，咪就係開緊 party 啊！嗱，做遊客梗係要去啲遊客區啦，呢個出發小路咧就係遊客區嘅食飯地點啊。跟住呢度咧食魚生飯，因為話都唔係好貴啫嘛。可以食喎，可以食。可以食啊，抵啊！同埋你嚟日本咧，喺遊客區咧個感覺，你咪俾佢劏嘅感覺㗎。係咪啊？係啦。俾人劏完都冇感覺。係啦。OK。哦！爸爸，我想試下呢個啊！呢個係灰色色畫嗰個嘢，個 whatever 個。蜜瓜雪糕。係啊！我哋一齊 share 呢個蜜瓜加雪糕啊！好啊，你食蜜瓜，我食雪糕。唔係，我哋一齊食晒。係咪㗎？係啊。好啦。哇！出邊冇人，原來入邊好多人㗎喎已經。哇！咁大個哈密瓜嘅蜜瓜。呢個就。連埋個雪糕好似好正㗎喎。呢個咩嚟㗎？呢個？呢個咩嚟㗎？呢個 spoon。不如我食先。呢個咩嚟㗎？呢個 spoon。呢個 spoon 咁得意嘅點解？有個蜜瓜形狀。試下呢個係咪北海道牛奶味雪糕先？呢個好味喎！呢個，琴日嗰個冇咁甜，今日呢個甜啲。咁樣大啖，超好食㗎。細細啖嘅蜜瓜加雪糕，好唔好味啊？係咪好 fresh 啊？海蜜瓜汁好甜喎。係啊。仲甜過啲雪糕喎，蜜瓜汁。真係甜得好離譜啊！好夾喎，呢個蜜瓜加呢個雪糕。唔該，阿灰叔叔叫你食啦。所以佢雪糕要甜啲，如果雪糕唔夠甜咧，可以完全冇味啦。佢兩個完全唔講嘢，自己默默喺度食。2700 yen， 即係幾錢啊？即係100幾蚊㗎咯喎。4蚊咯，104蚊。2700 yen 即係84蚊㗎咯喎。半個日本蜜瓜加嚿雪糕。係啦。如果你朋友嚟小樽，你會唔會推介食呢一個啊？會。
咁食呢個定食魚生飯？兩個，鰻魚飯咧？兩個。食完雪糕，跟住食下北海道蟹啦，長腳蟹。哎呀！Hold on，拎住個 tray 就得咯。Both hand。驚唔驚啊？OK。其實5年前我哋去小樽嗰3個市場咧，Margaret已經好驚啲蟹㗎啦。頭先喺門口唔肯入嚟啊！你個女見到啲蟹喺門口好恐怖啊！裏邊好恐怖啊！你係咪驚蟹啊？係㗎。點解咧？因為佢好多隻爪係蜘蛛。Easter skinny leg。睇蟹啊！睇蟹啊！你唔要蟹啊？你好驚蟹啊？媽，你食蟹啊？實隻蟹唔好整甩佢啦。咁就個蟹甜嘅。嚇！你入邊我最中意食鰻魚飯，而家我食啦。但有匙羹咯，最弊。食唔食蟹啊？咁樣嗰隻蟹。食。哇！咁樣食啊？好唔好味啊？好味啊！上次嗰個好味定呢個好味啊？呢個好好味。兩個都好味啊？係啊。哇，好味啊！可唔可以 share 半碗俾我食啊？一啖咧？你自己嗌啊！一啖可唔可以啊？你自己嗌啊！搞錯啊！你係咪你找數啊？咁樣，你今日請食飯好冇啊？你話好啦，我今日請你食一次啦。唔好啊！我唔會請你食一次啊！點解我請你去咗咁多日嘅旅行喎？可唔可以再 order 㗎？嚇！你仲有蛋壽司未食？但係如果錯可唔可以再 order？食蟹啦！食蟹。我哋食第二樣啦，一陣去食其他嘢再。我 share 一嚿俾你啦。蛋壽司 share 俾我食啊！好啦，好啦，我哋個 BB 長腳蟹都嚟咗，係有史以嚟食過最細隻，真係好細隻喎。太大隻食唔到㗎，兩個人。因為咧，我哋得2個人食，同埋咧，我想留翻個肚咧，再食多啲其他嘢。如果唔係咧，食飽晒就乜都食唔到啊！呢個咧就係札幌市場外市場嗰間不知魚場喎，跟住呢幾間咧係佢嘅小樽分店嚟嘅，呢間係，即係上次我哋特登去嗰個場外市場食嗰間咧，都係同一間嚟嘅，一個呢間小樽分店，但係咧價錢反映一齊。我記得上次食嗰隻咧係要2萬yen嘅，即係上次同網友食過一次啦。同佢5年前食過一次啦，嗰隻係好大隻嘅，就我記得2次都係5年前就16,000 7 yen，上年就2萬yen到嘅，我記得2年前。咁今次呢隻咧係7000 yen啫，咁所以細隻都正常，係1/3價錢。蟹啊食咗2啖啦，試下個海膽先啦。哇！點啊？好好食啊海膽！好新鮮嘅海膽，有冇臭味啊？勁好味喎呢個，好鮮甜啊！睇下先，真係好鮮色嘅喎，好健康嘅顏色。橙橙地咁樣，食完呢個海膽咧，一啖薑，食埋個拖羅先係嘛？呢個咩啊？吞拿魚。係啊，呢個係咩 fatty toro？哦，拖羅啊，見到龍貓喎，寫住。係咪甘香油爽啊？俾啲形容詞。喺望落去咧，唔係好肥嘅啫喎，食落去咧又 OK 喎，有口即溶啊 ，OK，你又試下。佢嗰個紋理咧，好似咧
嗰啲雪花肥牛咁喎，一間間喎，全部都咁香又爽啊！係咧，嗰吞拿魚嗰肉，好似有另一條脷搭咗上我條脷咁滋滑啊！唔好咬錯條脷喎。個吞拿魚嘅魚肉同我條脷激烈咁樣喺度交接，哇！但係如果你有10分嘅話，琴日 Costco 我都8分，我想話。係。但係嗰個係一盤先至等於佢。一盤先等於呢度3粒嘅價錢。嗰個爽度係尋日嗰個爽好多啦！啊正啊，食多粒，正啊，食多粒，好味。所以 Costco 而家變咗日本嘅必遊，咪必去嘅景點啊！日本 No.1 景點啊嗰個食嗰個壽司，嗰個價錢真係你食得好開心咯！即係佢係等於差唔多回轉壽司嘅價錢嚟㗎嘛，同埋3000啫有16嚿，平過食壽司郎喎。今日過咗日啦，我哋嚟翻去攞我哋個玻璃咯喎，好重啊！爸爸，可唔可以買2個嘢啊？你想買邊一個啦？ No 2個。睇先啊。2個想呢個。我覺得呢個雪人最好喎，你睇下幾立體，喐夠。No。我覺得呢啲咧，佢係靚過威尼斯嗰啲。威尼斯嗰啲咧就係歐洲款，呢啲咧佢呢啲咧可愛啲，有啲日本款咁樣咯。呢啲係啲雪人啊、蠟燭啊，嗰啲動物咧都係日本漫畫化咗，咁就唔同 style。爸爸，多謝你買呢個俾我啊！呢個咩嚟㗎？呢個一個貓貓同埋一個雪人啊！你好似扮呢個係個玩具嚟嘅，呢個係玩緊啦。哦，好啦，買一個啦。頭先嗰個吹玻璃咧，每人係要5000 yen，5000 yen 即係200係嘛？250零蚊啦，260蚊，咁係幾抵玩喎！你又有個嘢攞翻屋企，又玩10分鐘每人，咁我哋3個人玩咗成半個鐘㗎啦已經，咁都 OK 嘅。咁阿 Margaret 揀咗呢個嘢咧，都係250蚊，其實都唔貴啦。如果你計翻港紙，手做出嚟嘅喎，咁大工程。好啦，玩完啦，嚟到還車啦，睇我哋啲行李，1、2、3、4、5、6、7、8、9袋嘢我哋有。你睇呢條友都幾嘆嘅喎，坐喺度等，佢又揾到個位喎，佢自己好嘢喎佢。我哋而家流落喺機場，去程咧已經遲咗幾個鐘㗎啦，遲咗4個鐘。而家回程咧，我哋9點05分至10架飛機。佢話即係跌咗一半鐘9點37，而家係9點47，全部人都企晒喺度，係一個人都冇上過機嘅。咁咧後邊咧有啲都係同我哋一齊轉機去倫敦咧，嗰啲外國人咧、英國人咧好緊張，我就一啲都唔緊張。如果係上唔到飛機，我咪喺東京玩多一日咯。係啦，跟住如果再到呢玩多一日。哎呀，有去都冇所謂，我唔介意㗎。哎呀，我上飛機咯。快啲。拜拜。拜拜咯，睇下我哋上唔上到啦。上唔到就玩多日咯。呢個新千歲機場，全個機場最後一班機就係我哋呢一班機，已經係收晒檔。好啦，我哋而家降落咗，仲喺度碌緊，而家係0點08分，即係仲有50分鐘，下一班機就起飛啦。你睇下條友幾開心？點解啊？點解啊？覺得設計愛。你咧呢個好開心啦！佢留多一日咧，冇晒佢嗰啲化妝品。呢個人喺度笑。聽日翻學啊！而家係0016啦，已經。都未落機。0017啦，就係咁嘅情況。8半落到機。我當你贏。8半落到機，1點鐘點去到嗰個飛機咧？咩啊？12.9啊，就1點鐘起飛。係啦。Margaret 咧喺度揼波鐘揼時間就得閒慢啲，有人認領我哋啦。專登行慢啲嘅有。快啲啦，古惑仔！你揼都冇用噶啦，佢等埋你㗎，一定有飛機。佢有人點名，等埋就等埋你嗰幾分鐘噶啦。唔係啊，如果你行得慢咧，遲到係你俾錢㗎，你罰你錢㗎。佢帶咗我哋去特別通道出咗嚟呢度，仲要行出去，喂，好凍喎，冇着褸喎，大佬。佢都冇着褸喎，呢個日本人。好熱咯！你好熱啊！你睇下，
去等你搭的士啊，去車嚟送你，係咪啊？唔係我哋搭 free shuttle bus 喎，等幾耐咁？而家係0026啦，而家。哇！我哋喺度等緊 shuttle bus 嗰度，突然間有架特別型號嘅跑車喺度喎，威喎，好型喎！靚唔靚啊？呢個車？ Is that even a taxi? 咩 taxi 啊 ？sport car 嚟嗰個 Prestige sport car 㗎。佢好彷徨嘅心情，同我好大對比。我唔係好彷徨嘅，其實。係點啊？我驚落唔到啲行李。佢行快咗啦，而家落車行快咗啦，呢個人。講唔講一次咧？搭電梯冇 lift 搭電梯。快啲啦，冇揼波鐘啦，啲 go go go。Finger cross。我全個身都飛緊。全個身都 finger cross 啊！冇㗎啦，帶住你，一定等埋你嘅，一定。哇！呢度好靚喎，嗰幾棵樹。我想影相啊！唔影相啦，快啲！而家就將我哋交託咗俾另一個人。我哋可以 skip 排隊，排隊死緊咧，咁多人你睇下，排1個鐘未入到去呢度。我哋有特別通道入去而家。哎呀，極速完成啊！而家0045，我哋已經過埋關，搞掂晒，check埋 passport 啦，已經喺正個閘口前面啦，已經。我哋就係111閘口，就喺正面前啦，已經。啲人仲排緊隊上緊去啦。哎呀，你啱啱好啊，好咪啊！咩啱啱好啊？啲人咪排緊隊上去咯，而家啊，完美銜接啊！可能可以睇。阿 Yan 笑翻出嚟啦，睇下笑啦，終於有笑容啦佢。我係驚我行李上唔到啫。準時啊！哎呀，太失望啊！我哋係尾二一個上飛機，後邊嗰個係最後一個，尾二一個。仲有啲人上緊。冇啦，仲有一個啦，嗰個。冇啦 ，next year 啦，架飛機喺度啦，都好嘅，翻去休息下啦。喂，你係咪要去廁所啊？去埋廁所先上飛機啦。飛機有廁所嘅大佬。去埋廁所咪遲到咯。我哋個行李咧，終於運到嚟啦，而家上緊嚟啦，啱啱運到嚟，所以仲未起飛。哎，我見到 Yannis 個 keep 啊，我個板袋都喺下邊啊，我見到。呢個就係我板袋啊，嗱，你識呢個？上咗飛機啦，翻英國啦 ，say goodbye。拜拜日本。我哋下集再見啦 ，like、share、subscribe， 做咩？comment、share。